大家好，咁咧今日咧就想同大家分享serve 啦。其實我哋開波咧，亦都唔需要咁大力嘅，但係咧我哋通常由細睇到大啦，睇人打網球啦，睇嗰啲球星打網球啦，都係咧砰砰聲嘅，係啦，就係咧開個 Ace 飛過去咧，好似炮彈咁樣，係啦，即係譬如辛帕斯啊，即係魯迪克啊，係啦，或者係而家嘅係啦。費達拿啊，即係哇！嗰啲波咧真係咧好正，即係咧好快，係啦，好追求呢個速度，係啦。咁咧所以咧，我哋咧都會覺得咧開波咧係要炮彈式嘅。咩叫 spin 咧？即係摩擦個波，係啦，摩擦個波。咁樣咧，通常咧呢個serve 咧都會係 second serve 啦，或者係一啲即係安全啲或者初學者咧都會多數咧係應該學咗個 spin serve 先嘅。咁咧，我哋學咗點樣去擦個波，點樣咧去 spin 個波 curve 個網 spin serve， 我哋係點樣開嘅？咁我哋由淺入深啦。好，咁我哋就示範下咯。好，咁我哋就示範下啦。咁我哋咧就而家咧喺條 surface line 度啦，係啦。咁啊攞埋個籃上嚟啦。1 2 3 3個動作啦，咁樣擺上去膊頭就係 one 嗱 ，2 就係掉，係啊 ，toss 個波或者叫 toss 個波，冇話掉，係掉就真係。好似掉到好遠啊，離開自己身體好遠啊，冇雷公咁遠啊。好，我哋係升高個波 ，toss 個波係啦 ，toss 個波。咁揸波咧就係有少少即係手心有少少距離啦，同個波係啦。咁一隻手指咁樣係啦向上嘅，咁樣咧就唔好加手腕喎，唔好加呢個手腕力啦，唔好加呢個elbow 嘅，唔好曲 elbow 啦，直上嘅係啦。我哋擺上膊頭度升個波，好。直上接翻係啦，我哋拋多幾球 ，1 2 3， 1 2 3係啦。最緊要咧個擊球點咧係要好 firm 嘅，好準嘅，係啦。即係唔好做啲咩咧？即係唔好做個波掉歪咗喎，哎呀，要追個波係啦。咁我哋示範多幾球啊，係啦 ，1 2 3。好嗱 ，1 2 3係啦，插落去係啦，可以 cut 落去咁樣嘅 cut 落去係啦。嗱，咁你試下一球打一球 cut 啦。嗱，呢球打嘅打係啦。嗱，呢球 cut 係啦，有少少唔同嘅喎。cut 咧係薄啲嘅。係啦，批個波嘅右手邊係啊。嗱，我哋試下呢度 cut。嗱，小心打到自己嘅左腳喎。咁樣落咧係好容易打到自己嘅左腳嘅。係啦，小心。係啦，咁樣 spin 落去。呢球咧 spin 嘅。係啦，好薄咁樣 spin 落去。好，咁叻咯喎，我哋試下褪後啦。係啦 ，surface line 後邊嘅2、3步就係呢個。low man 鬆啦，咁我哋做翻頭先嘅練習係啦。咁啊過網高度咧要高翻少少，同埋遠咗嘅喎，係你過咗網先係啦。我哋揸一個菜刀 grip， 係啦，係 spin 個波，擦個波。我哋咧係斬落去嘅，直斬落去嘅，直斬落去。我哋呢啲腳啊，嗰啲咩點樣企啊，點樣喐嗰啲咧，唔好理住，劈落去係啦，係啊，好輕鬆得㗎啦。我哋咧唔使咁大力，唔使咁緊張嘅。1 2 3係啦 ，1 2 3。我哋咧試下1 2 3喎 ，1 2 3， 好。1 2 3係 1 2 3。好，咁啊示範到呢度。